呢個呢，就係一個機械人嚟嘅，佢上面有一個齒輪機關，就可以咁樣一個齒輪同埋兩個齒輪，一個打橫，一個打直，佢就可以一個隔住咁樣轉來轉去，好似咁樣。條管就駁住隻手啦，睇下。呢個呢，就係一個流星，為咗保護自己，佢就呢可以攻擊人，但係對朋友嗰陣呢，佢就收埋；去野外嗰陣呢，佢就一半咁樣可以攻擊到壞人，但係有壞嘅嘢嘅話呢，佢就會咁樣伸出晒。佢呢度呢，有碌嘅，可以轉嘅。佢就可以前後喐動，好似咁樣。多謝。